已經過10分鐘啦。Kenny 贏緊錢啦，咁就開波未啊佢 ？OK， 哇！好靚啊！唔係人，嚟到，老後先拎㗎，咁耐，你嗰邊唔好入，好啦，兩位入。而家阿肥忠依然開急勁嘅波啦，又喺直頭，行開啲位先，嚟啦，散過啦，好啦，呢個波爭啲近磅啊！好啦，右邊打算開場前係掌托嘅長傳啦。啊，你翻嚟，可惜正嘅蝕咗啦。天佑，哇！對住正嘅力嘅表現打硬聽啊而家。兩位前記者，上去。好啦。而家文社啦，而家愛社啦，換入謝東鈺出嚟啦，佢都係希望咧。藍射波啊！藍射波，波都掂咗喎！藍射波，藍射波，繼續，繼續去啊！好啦，總之而家球證話事啊，球證好有壓力㗎啦，好啦，好，接續球員啦，接續球證啦，因為球證都好好啦，進入其中，長傳錯落去啊！俾一張出，半轉身，係網散到，哇！如果唔係嘅話啦，呢球波轉身就玩完㗎，啱啱好嘅嗰陣時，因為已經差唔多第二時間俾咗嚟到射啦已經，巴神上去，巴神，我做咩好 C 朗咁樣？突然間做動作，我真係好 C 朗啊！睇下射喎。傳落去，哇！已經打落地下爆C朗好多，冇辦法對住肥忠咧99位身位啊，99身位。跟住開咗波啦，阿信啊，黃鋒！而家咧藍社咧可以出路線拍實佢啊！準備啦，開個波咧，喂，等佢，唔好睇住。繼續都係拍過去啦，嘅你仲有條嘢，嗱，粉筆50蚊喺裏面，哇！我落翻嘅，好波啊！跟住好啦，跟住啦，哇！成個浪咁啊！哇！一隻到翼冚咗上去，型戰車果然型戰車啊！一嘢殺咗幾個，就開兩件，蝦碌啊！哇！真係估你唔到啊！真係，咦？蝦碌啊！哇！睇嚟咧，愛社真係力的表現啊！換啲柱出嚟，硬淨擋晒攻勢啊！好啦，我哋兩個標啦喂，結合啊！得，上去，肥輝，換人，球證，我冇，愛社就換啦，好啦，愛社冇錯，出嚟啦，幫啲同學仔啊，加油啊！我哋繼續咁勇猛得啦，好，哇！真係謝東鈺啦，幫對面幾多分鐘？阿新強幾分鐘嚟啊？好，頂到晒啦！幾多分鐘啊？阿新爺幾多分鐘啊？而家14。好啦，又過14分鐘啦，已經過14分鐘啦。嗱，越嚟越深咗啦。好啦，愛社今日焦點都係其中啊，開啲罰球啲原來咁有水準啦。咦，球拍有啲喎，問有啲喎。係咯，呢球炸完之後咧真係拍票啊！唉，呢個炸壞咗啦，開始。哇，少先啊，呢個波。啊，呢啲波唔梗係輕鬆下先㗎啦。哇，真係。哇，快出翻場啊！好啦，張凌俊開罰球，唔係開教球，錯落去，唉，冇乜再玩啦，而家。直射唔計嘅，直射佢撞唔到人，直射唔計。好啦，換人啦，換有謝東鈺又加強攻嘅啦，睇嚟啊，換出嚟。好啦，有啲。
健無比啊！哇，好瀟灑好似啊！係啊，依然啊！好，哇！肥經又接咗波，哇！後門就走彈咗波出嚟，上咗邊，哇！逐冧釘唔有添啊！夠力的表現啊！陳哥都話啦，對著肥中身位99點擋啊！睇嚟如果數據唔量嘅話咧，死硬真係我聽啲數據，我諗先前數據都係80嘅咋，身位都係㗎。大家都係啊，球場內啊，當有先啊，新嘅報道係作出下面啊，好。唔知快，哇！又要好小心啦，右邊推過嚟，好開出嚟。哇！你冇累人啊！哇咩事啊？天佑出到嚟，落咗波，爭啲啦，咁高啦！啊！入去度嗰度啊，打就。哇！有好情況啊！你有冇想講個波嚟？哇！做咩事？咦？睇落去冇問題，正面攞咗個波。兩住，係啦，正面開。換走啦！肥經驗簡單咯，呢兩個雙肥咧簡單嚟嘅啫，我上車，咁就幫咗佢咯。肥中依然有個分咯，即係人哋巴西有4哨唔大哨，呢度兩個雙肥啊，一個肥中，一個肥哨，一個肥肥啊。攰咗得啦，我特登講 dead 曬啦已經啊，冇錯。dead air 完全 dead air 啊！冇錯啦，好右邊我出嚟啦，跟住仲攞咗個波，冇特登衝啦。咦，哎呀，阿天佑呢場踢得唔清楚啲波，結果咧好難記。天佑呢場出現好多派交嘅情況。哇，冇咁講嘢啊呢個嘢係啊，哇，你啲講咩講啊？天佑今場出現咗好多派交。好右邊，繼續啦。出嚟啦！好啦，再講一次，而家過18分鐘啦，過18分鐘啦，場波依然咧個攻勢咧膠着住啊！開始咧而家揾出突擊，我做翻有啲兩粒啦，我冇用咯。而文社咧都要搶波冇辦法啦！哇，等先手都得嘅，哇！好波！呢個建議手多啲。好波啊！場波攻守咧，今場愛石標出個高水準嘅手臂啊嘛！好啦，愛石。